嗰啲教條仔裝住㗎呢隻。嚟先攞教條龍先。呢啲唔使，呢啲咁時緊啦，咁時緊。係冇錯，咁不點啊？呢就係整得佢一位唔同㗎，嗰時但係賺到。嗰啲扣住，咁嘥啲又仲唔係？冇，佢卡落去啫嘛。啲卡扣，係啊，卡扣啫。呢個做定咧。點解嚟咁拆用工具人交喎？啊？要賣啲工具人俾人哋喎。唔使啊，佢自己識㗎啦。到時佢都揾人拆嘅啫，佢都揾人做嘅。哦，咁樣啊！我驚我而家想買啲膠零件啊，好似話買啲零設計佢翻嚟，佢配埋啲呢啲工具落去咁㗎。佢係賣嗰啲，佢只係俾嗰度俾嗰個佢賣車㗎，賣嗰啲呢種車㗎。哦，即係俾落去用嚟展裝飾嘅啫。哦。定喺度。定喺度，定。咁夠安全啊！你拍嘅冇樣位先啊嘛。佢自己識揾人睇啊！我落個底跟住唔識啫。睇嚟應該拆容易裝，係拆易，拆裝咁快啦，一樣啫嘛，裝一樣嘛。一樣嘛，有大靠啫嘛，而家我呢個扣係呢個係呢度嘅。我用晒佢。嗱，呢個卡扣喺呢度嘅，呢度啊，呢度，呢個卡扣，呢度啊，呢度咁嘅，有個手裝上面，呢個卡扣咁樣。哦。
呢啲靠佢傾埋佢咪揾隻揾落出咗水咁咯。一樣嘅，唔同嘅一樣嘅。一套又可以。乜電池都要，唔關。係喺呢度啊，都冇。有好短嘅十塊嘅，要攞嘢好短。我先應該先。呢塊印黐住喺邊度插埋都算啊？呢度係真係差啲，差啲好短嘅十塊嘅。我先攞嚟先。哦。我咁樣呢度講緊短嘅。一樣，佢啱另一對係，即係話你剛才拍一個圓體位先，未拆之前就拍一個螺絲位位先攞嚟識嘅，一年睇到咁一蚊窿位係自動到嘅。呢啲唔係嗰啲越野車嚟咩？啊，係咪整越野車嚟㗎？啊，即係但係點解就冇避震咧？呢個兒童沙灘車。哦，咁你應該前面咧有避震裝先得㗎。兒童嘅冇咁高，要求唔係㗎。我驚為拆咁你唔識裝啊死係咪？我留個底都得。嚇？留個底都得你。即係咁發一隻舊成整套塊咁得嚇？唔得，佢關過唔到。哦，即係佢必須要拆開嚟。拆散嚟之後得先得。拆散之後當然之內你話買配件就得啦。哦，你買啲配件嚟㗎，唔係先。哦，即係意思係咁成型咁得啦。有配件就可以隨便得啦。你哋食整件嘅話有雙標嚟嘅。哦，咁樣嘅，咁搞笑嘅。然後雙標你乜嘢都整得到脆嘅。呢個坐燈拆兩口螺絲整解到出嚟㗎。呢個坐燈咪幾多拆兩口螺絲整攞到出嚟㗎？即係兩口螺絲啊？哦，得兩螺絲卡住佢㗎。呢兩口螺絲卡住佢，有兩口螺絲卡住個位置。有啲嘅話，見到嘛？咁如果佢裝咁推落去，咁樣放佢。如果拉就係佢拉入出嚟，咁拉入出嚟咪得啦。咁跟住可以拆你哋得咯。買啲螺絲有唔同嘅呢啲技巧細口一樣。但如果正常計就識裝。哇！發貨發到咁好犀利下喎！嚇！發貨發到咁好犀利喎！我哋發貨特斯拉㗎，特斯拉度啊！發貨發到咁好犀利喎！跟住點解拆嘅？呢個唔俾佢，唔係要拆嘅，係啊。呢個嚇啊！嗰頭冇力㗎啦。係啊，我遮咪，我遮咪。唔係做啦，做啦。中唔中到啊？
làm muối à? À, làm muối được rồi. Rồi cô mang có tài chứ. Đâu chị à? Đó. Chị có 6 bạn, chị à? Chị 6 chị đâu. Đâu chị à? Biết. Đâu chị? Đâu chị? Chị biết bây giờ đâu chị? Biết rồi. Chị biết sao? Chị biết sao?有試過咗。得唔得？到時揾間房唔係得，唔得。揾你入嚟會有冇房帶喎？條線，我呢度冇啲房帶喎。我有呢個咪夾房就得，到時講埋呢度先一齊嗰種。呢會驚係拆呢啲線，到時咁識套嗰個人，唔好等成嚿綁住就算咗，好嘛？好。呢個咁等呢個拆落先。呢隻安到出嚟喎，攞得到，呢度咪安到今日拆咗佢啫。真係話輸，真係話輸。好實。咁去咯。我做到先。係。唔好入咁近，我啲錯佢啲話，一吸嚟吸落去得啦呢啲。哇！呢個仲快喎。哇！呢個係咁大喎。卡住。我知道先，唔係笨到嘅，笨到嘅呢啲係，笨到，邊度笨到啊？有人拆，誒呢度，呢人第一個，呢點解拆咗佢啊？呢兩個拆到嚟，睇先，睇差唔多啦，唔知係咪？睇先知係咪？係咪？唔係喎。做咩㗎？呢個拆咩先？OK。哦，套落去嘅。呢個咁樣啊，呢個咁升去，我做呢個大去講拖。呢啲唔使拆，呢啲唔使拆，呢個係拆咩喎？呢個唔使啦，反正你插埋佢喺度兜唔切嘅喎。綁住，我就叫嚟攞膠綁住佢。呢度先，咁嚟呢個先先。呢個睇下呢個。呢個唔使拆佢，呢個呢個好啊。你我打上呢口上翻落先為止，我話綁住佢，呢個綁住佢。咁插埋呢個去，嚇，都冇螺絲。呢都有螺絲啊，剛才我一直睇嘅，咁都有螺絲。
我就驚人都識裝啊！買件拆定麻煩，係就拆呢個罐，好簡單。係。你等下配兩條呢條咪係咗，呢條你計入嚟一條。識嘅，佢咁樣揾人裝得咗。嗱呢條綠色嘅佢呢條，呢條綠色嘅佢，嗱呢條，呢條轉把線一條轉把線一有用門線。有顏色對嘅。係啊，有顏色對嘛，佢唔係話亂搭㗎。但佢呢啲套唔到落去嘅，呢三個記得揾條繩綁住佢。呢三個，你一個有門線，一個呢個總開關係嘛？呢個咁樣意思。呢個笨到，揾得佢，我一話清楚揾到，揾到嘅。嚟揾門線發嚟。呢個剎車。咁樣即係你個鬆為咗，呢個鬆下為咗，鬆為咗，到時你諗得啦，唔錯，驚嚟佢。唔關事，你睇翻就出。你出到啦，呢條。呢條啊，呢條。關事。呢個呢個咪有螺絲喎。呢個唔拆得㗎。嚇？呢個唔使拆？你反正呢條都唔拆。呢個襯到嘅。拆到。呢個撐到㗎。呢個拖落去。呢個抽唔出嘅。抽到。啊。誒，卡住啊！你拆呢啲。喺邊個窿咧？等我等。唔係呢個拆到出嚟啦，呢個套落去啫。呢個套落去。咁佢攞計數佢。呢個套落去就掹包落去。呢個套落去。咁樣難見啊！呢個唔拆得㗎嚇？你可能唔拆得。咁樣打包。仲有螺絲有電線㗎呢度。我哋線呢度行得住燈光啊！我燈光上。呢個唔拆得啦嚇。呢個套落去啦。呢個好複雜。冇螺絲先，唔喐，冇螺絲，都係套落去，都係套落去，都係個企一咬埋一層。等，唔得啦。唔使拆呢個，套落去嘛，套落去。咩？嗰啲線睇翻落先。咁樣得唔得？就咁樣啊？咁樣？得啦，就咁樣啊？就咁樣？我驚越拆越難裝㗎。即係咁樣得唔得？呢條線啊。你喺度，兩條喺度啦。嗱，呢啲㗎啦。呢條喺度，即係直接咁懟落去咁啊，可以黐翻咁懟翻落嚟咯，跟住嚟咁裝又唔得喎，你咁裝落去。咪3條。睇咗一條。你咁就咁樣綁住佢，好嘛？你咁綁住佢。呢個插翻嚟咗。咁啊，跟住有啲套翻落去喎。呢個睇啊嘛。有嘅。呢個同呢個襯到啦。嗱呢個啊，呢個線啊，套翻落去啊，好啊。哦，呢啲線套翻落去啊。嗱佢三條線，兩條線嘅。嗱呢啲線啊，呢
呢啲黃色、紅色兩條，呢兩條線，仲兩條黃色線，呢三條線，仲有三條線，仲有兩條線，呢兩條咁樣。三條組到綁埋，三條綁埋一齊。藍色。碌緊就得啦。啊？我緊就拆得。係啊，拆得㗎啦，我半續啫喎，嗰個。即係拆得㗎喎。冇咁簡單。係拆得嘅咁樣啊！佢呢度逐轉啫嘛，呢度逐轉啫嘛就係，係嘛？有冇咁簡單呢？關鍵係個電工係呢個啫嘛，呢個。哇！今日咁實嘅。呢個直接拔到出嚟啦。嚇！拔得出嚟，拆嗰度嗰個螺絲拆，拔得出嚟，成日拔出嚟咗。呢個關鍵係呢個吸咁樣實啫嘛。有上螺絲，有上螺絲。你咪就嚟先嘛。梗係有螺絲啦，冇螺絲就放得。呢個點樣拆一拆嘅？呢個難拆。黐咗點？拆唔拆？冇可能得甩嘅，我頭先。你吸落去啦，呢個都冇乜嘢喎，冇嘢㗎。有螺絲咁樣。係咪呢啲嚟先啊？嚇？呢邊有嗰啲碌角㗎嘛？呢幾個係咪？三個啊？啊。試下拆啲三個螺絲，咁難拆啦，做咁真。有條粗嘅六角匙。哦，係咁。鬆拆螺絲鬆，就話我成日搞死搞混七條嘅，成日睇下睇有螺絲嘅，嗰兩個螺絲唔啱。拆下啦，攞螺絲擰鬆咗，擰翻晒。呢個唔使拍，呢個你唔使拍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呢兩隻。
gì đâu đang nó ai chụp phải để bắt nó bóng đã bóng được bóng rồi đi tắt không đi chờ